今日嚟到旺角朗豪坊11樓一間超韓氣氛嘅燒肉店，大家有冇嚟過呢？嗱，呢一度啦，整體咧都好有濟州島嘅風格，環境咧超到爆啊！以為自己咧穿越咗去韓國添，而且咧仲好多打卡嘅靚位㗎，食物咧亦都好高質素，有水準啊！呢一度咧食物咧嘅選擇咧非常之多啊！除咗燒肉之外咧，亦都有咧呢一個生牛肉趴趴啦等等嘅特別嘢食添啊！今日咧我叫咗好多嘢食，非常之豐富啊！哇！你睇下前菜咧都已經咁精彩啦〜咁究竟主食會係點呢？炸醬拉麵，我咧仲嗌咗呢啲芝士鋪麵啊，好 nice 㗎！呢個炸醬拉麵咧好好味，啲麵條咧好煙韌啊，同埋咧滲晒嗰啲醬汁嘅精華，仲有一啲配菜喺度添啊！牛肉海帶湯，哇，超足料啊！而且咧仲跟埋飯喺度咧，撈飯食咧，哇！呢一個味道咧簡直咧係層次感超豐富啊！而且咧仲好香嘅海帶味啦，仲有好多牛肉添啊！生牛肉塔塔，哇！個生牛肉塔塔咧〜又話將個蛋汁撈埋，再拌埋咧佢另外嗰個蔬菜咧，哇！嗰個味道咧係黏黏口咁樣啦，同埋咧係好好味啊！我嘅主菜就到啦，牛肋骨肉200克同埋牛板肩肉100克嘅，睇下仲有咁靚嘅惡巴幫我燒㗎，專人燒咧係特別唔同啲㗎，燒到啱啱好啊，肉質咧好鮮嫩啊，同埋咧仲好 juicy， 點咗個醬汁咧又有另外一個味道，好香嘅牛味啊！飲翻2杯特飲先，一個咧就係金桔百香梳打，一個就係接骨木花柚子梳打。你中意邊個？甜品濟州爺爺，仲要係限量供應㗎，造型超可愛啊！入口嘅時候咧，好軟滑啊，好香嘅芝麻味，裏面咧仲有啲芒果嘅果蓉喺度，哇，好完美啊！呢一個味道。仲有喎，佢有一個咧係朱古力咧，嗰個係糯米糍皮啦，就包住裏邊有啲脆脆嘅嘢，我唔知係咩，但係咧真係超好味啊！仲有咧，下邊咧係有啲朱古力碎嘅餅底，個口感咧同層次感咧都非常之出啊！哇，簡直好食到爆炸！食埋個甜品咧，咁就夠完美啦！中意韓燒嘅朋友咧，一定要 book 乜呢一間啊！地點又方便，就喺朗豪坊11樓，記得 like 同 share 啊！下次約埋朋友一齊嚟，下次見。